Hello， 今期 Mia 又嚟到咗大話粵庭啦。咁上兩期咧 Mia 有介紹到呢一個項目嘅，佢主要嘅賣點咧就係近地鐵口啦，就係近深圳，直線距離咧500米喎，距離深圳嚇。咁咧屋企門口咧亦都有跨市嘅公交車站啦，兩個站嘅距離咧係可以到坑子地鐵站嘅，仲有項目亦都會有香港直通巴士係可以直接返到香港嘅太子同埋荃灣嘅喎。咁呢一個項目嘅配套咧真係非常之成熟㗎。項目周邊500米嘅距離咧，就要有好多大型嘅購物廣場啦、購物商場，仲有步行街嘅，仲有就係坑子地鐵口嗰度啦，亦都係有商業一條街啊。無論係買餸又好啦、日常用品啦，或者係食飯睇戲嘅，非常之繁華，人流量非常之大㗎。重點係咧，依家開發商誠意滿滿啊，首期只需2萬起咧就可以有交易㗎咯喎，月供3000蚊咋，就可以輕鬆攞低一套精裝嘅3房單位啊！咁項目咧係分為2期嚟開發嘅，佔地面積咧係4.2萬個平方，總建築面積15.8萬個平方，容積率咧係2.7嘅。咁整體居住嘅舒適度非常之高啊，綠化面積咧30%嘅喎。項目咧係呢一種圍合式嘅，中間就係小區花園啦。總共係有10棟嘅，依家咧我哋主要賣緊嘅就係6棟啦。咁佢在售嘅戶型會有75個方同埋86個方嘅3房單位啦，同埋101個方嘅4房單位啊，實用面積都係非常之高嘅。咁今期嘅話咧 ，Mia 就重點同大家詳細咁樣介紹翻佢嘅在售戶型。好啦，咁我依家就上到示範單位啦。咁佢呢度咧係2梯5伙嘅。咁呢一邊右手邊咧就係101個方嘅大面積嘅4房啊。咁呢度就係75個方嘅。咁呢一邊咧就係86個方嘅。咁依家咧我就由細睇到大啦。呢個就係75個方嘅3房2廳1衛嘅格局啦。咁佢呢度有個好處咧，就係單邊衛嚟嘅。咁75呢度成條走廊咧係可以自己利用翻嘅喎。咁擺個鞋櫃啦，或者係中意踩單車嘅，擺部單車喺度，或者係擺啲花材喺度裝飾翻都係冇問題嘅喎。咁入到嚟嘅話咧，首先會見到呢個房呢個密碼指紋鎖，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咁我哋對過嚟嘅話咧，就係一個玄關嘅鞋櫃位，就細細地啦。但係咧，我覺得係夠細用嘅，一家3口啦。入到嚟嘅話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嘅呢個設計，非常之光猛呢個採光。我哋先睇下廚房嘅交付標準。咁廚房就係咁樣 U 字形嘅，咁佢哋抽油煙機、3件套同埋呢一個洗碗機咧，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喎。係啦，咁佢上面一圈嘅吊櫃都係啊，仲有呢度一個大星盤，超大 size 嘅。其實我個人非常之中意呢啲大星盤嘅，因為洗鑊啦或者係洗菜咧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喎。咁重點咧就係呢一個啦，呢個淨水器係字口牌子嘅，咁我都上網查開嘅，咁佢都要3到4千蚊嘅喎。呢度仲係一個大明倉嚟嘅，係啦。雪櫃嘅位置嘅話咧，就會擺喺呢一度啦。係，我哋再睇翻客廳位置嚇，客廳就喺呢一度啦。唔好意思講錯咗，咁佢呢度就係餐廳，餐廳就喺呢一度啦。咁佢係擺咗4個人位啦。其實我覺得擺翻6個人位咧都可以嘅，咁你可以將呢張台褪出少少啊嘛。又或者你唔需要褪出嘅話，咁呢一邊走廊位置你都可以利用翻做一個邊櫃。咁你平時擺啲雜物啦，或者係紅酒啦，或者咖啡機都係可以嘅。嗱，呢個75個方嘅客廳，開間啦係有成3.4米嘅，係啦，空間非常之 OK 嘅喎。咁呢度擺梳化啦、茶几、電視就喺呢個位置啦。咁露台咧同客廳係一樣嘅，都係有3.4米嘅呢個開間嘅，係啦。採光非常之好啊，好光猛，都係朝翻南向嘅喎。咁我哋再睇下佢嘅休息區。嗱，首先走過嚟就係工位啦。工位咧呢度就係3段式嘅，首先會有一個乾濕分離啦，3摺疊嘅。咁佢地面咧亦都係呢啲防滑噶啦，浴霸都係交付標準嚟嘅。仲有呢個係明倉嚟嘅喎，係啦。咁呢度就係，呢個係智能馬桶嚟嘅喎，係啦，幾好嘅。仲有呢度就係洗手洗面盤啦。咁仲有就係呢個大 size 嘅鏡櫃，擺幾多洗面奶都夠晒啦。好，我哋再睇下呢度就有間細細啲嘅，我覺得係作為一個細路仔房啦，兒童房係 OK 嘅。咁採光都係唔錯嘅喎。咁擺翻個1.2米嘅床啦，呢邊仲可以擺書櫃咁樣嘅。好，再睇翻第2間房。第
二間房嘅話咧，我覺得就作為長輩房啦，或者係客房啦，都係可以睇你自己點利用翻咯。咁佢呢度就係擺咗張米二嘅床，咁呢邊仲可以有書台或者係衣櫃位置都係可以嘅喎。最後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咧就擺咗張米五嘅床，咁輕輕鬆鬆三邊落床啦。咁飄窗呢度係贈送嘅，咁我哋望翻出去嘅景觀到其實係同露台一樣嘅，咁朝向咧亦都係朝翻南向嘅，非常之光猛啊！咁呢一個75個方嘅單位咧，上車門檻係最低嘅喎，首期2萬蚊啊，月供3000蚊就 O K 咯喎，單價咧係9500起啊。OK， 我哋再睇翻86個方嘅示範單位。嗱，呢一度嘅話咧就係86個方嘅示範單位啦，咁佢係比75個方係多咗一個洗手間嘅，3房2廳2衛格局嘅。咁首先亦都係門係一樣嘅，咁玄關外鞋櫃咧亦都係同樣嘅，我就唔多講啦。咁呢度就係 U 型嘅廚房嚟嘅，呢個廚房用得空間，我覺得2個人咧係冇問題嘅。咁呢度喺度洗，一個人喺度洗菜啦，咁另外一個人喺度炒餸咧，呢個空間係可以嘅，冇問題嘅。咁呢個度嘅話咧就係雪櫃嘅位置啦，就擺喺呢個位置咯。好啦，咁就客廳位置、餐廳位置擺個4個人位、6個人位係冇問題嘅，或者需要做餐邊櫃嘅，咁呢度同樣都係可以利用翻嘅。咁佢呢個格局咧，86個方嘅同埋75個方其實係好似嘅。就會大少少，咁開間咧亦都係3.4米嘅呢個客廳，好闊落嘅，仲呢度仲可以嘅。咁露台嘅話咧，我哋再出去望望先。咁露台呢邊嘅話咧，開間亦都係一樣嘅，都係有成3.4米嘅。好，我哋睇下房間嘅。行過嚟嘅話咧，呢邊就係公衛啦。公衛呢度啊，呢個淋浴空間，我俾大家感受下。係可以㗎，呢個空間。嗱，馬桶就喺呢度啦。嗱，呢度就係洗手洗面盤，大 size 嘅鏡櫃，所見即所得啊。咁第一間房，呢度第一間房，我覺得細路仔房、客房都冇問題嘅。呢個空間比較大喎，還可以嘅。咁對佢嚟話就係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相對嚟講話細啲咯，客房咧都係可以㗎，夠晒用嘅。我哋再睇下佢嘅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唔同嘅話咧，就係多咗個公衛啦。咁公衛嘅話咧就咁方方正正嘅。咁呢個淋浴空間咧就正方形嘅，唔係好大咯，但係我覺得係夠晒用㗎啦。咁跟唔同嘅咧就係智能馬桶嚟嘅呢個。嗱，呢度洗手洗面盤。我哋再睇下休息空間。咁佢休息空間佢就擺咗張米5嘅床啦，咁兩邊咧亦都係可以擺床頭櫃嘅，輕輕鬆鬆3邊落床喎。係啦，咁呢一個戶型嘅依家嘅間價咧係去到9500到9600嘅，首期咧亦都係可以到2萬到3萬之間嘅喎，月供大概就係3300起啦。好，我哋再睇下大面積嘅101個方4房單位，亦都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嘅大橫廳。好啦，依家就到咗101個方4房2廳2衛格局大橫廳，我最中意嘅。好啦，呢度就係密碼指紋鎖，門後面咧就係我哋嘅鞋櫃啦。咁呢個儲納空間咧就會比75個方、86個方大好多啦。係啦，咁對過嚟嘅話咧就係公衛啦。公衛咧同樣都係3摺疊嘅。咁呢一個空間咧，我覺得都係超大嘅喎，我覺得係啦。咁呢度就係防滑啦，仲有呢個大明倉。馬桶就喺呢個位置，呢度洗手洗面盤超大 size 嘅呢個鏡櫃，點解洗面奶全部都同我擺入去？好，我哋再睇下大橫廳，大橫廳6米啊，超中意啊呢度真係。我哋先睇下廚房嚇。廚房咧就係咁樣嘅 L 字形嘅，咁廚房3件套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係啦。咁我哋呢度嘅容納空間2個人係冇問題，唯一一個咧美中不足就係雪櫃嘅位置，佢係擺咗呢度，咁就會擋咗呢度嘅儲納空間啦，就係用唔到。好，對出嚟嘅話咧就係餐廳啦，擺個6人位完全冇問題啦。係啦，咁佢客廳就擺咗張梳化。咁佢將2個空間就隔開，呢度就係飯廳，呢度就係客廳啦，非常之好。咁佢呢度擺咗電視、茶几之餘咧，仲係細路仔喺度走走趯趯都冇問題啦。咁咁露台咧，亦都係超長㗎。
係啦，咁到期時嘅話咧，擺張台仔喺呢度，同朋友啊、閨蜜喺度吹下水啊，講講人生啊，都係幾唔錯噶。好，我哋再睇下佢嘅休息空間，佢休息空間咧就係咁樣噶喎。咁呢邊就係餐廳啦，咁佢一排過咧，呢度就係休息空間，動靜分區明顯。咁呢度就係設計咗一個茶室，咁平時朋友過嚟啊，喺度吹下水啊，傾下生意都係唔錯嘅。好啦，我哋睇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公主房，佢就係咁樣嘅粉粉色嘅，好夢幻啦。咁我哋做咗張1.2米嘅床，係榻榻米嘅，下邊都係有呢個收納空間嘅喎。係啦，呢度就係書櫃同埋呢個開放式嘅衣櫃啦。第二間房啊，第三間房講錯咗。第三間房咧就係客房啦。係作為客房或者係長輩房，咁佢將呢張床係擺喺中間。我個人咧就覺得擺喺貼喺拍近飄窗咯，咁呢度空間就會大啲。我哋再睇下佢嘅主人房係點樣嘅。嗱，主人房個空間咧相對嚟講大好多咯，就擺咗張1.5米嘅床，兩邊輕輕鬆鬆，三邊落床啦。咁呢度就可以做一個1.5米或者1.8米到頂嘅大衣櫃。佢嘅工位就係套廁嘅衛生間就喺呢度啦，但係我覺得因為床喺呢一邊啊嘛，咁呢度就係門口，到隨時我覺得係或者係擺個乜嘢喺度遮擋下，我覺得冇問題嘅。係啦，咁佢嘅淋浴空間亦都係咁樣三摺摺嘅乾濕分離喎，亦都係有超大 size 嘅鏡櫃，所見即所得啦。好，咁呢一套101個方嘅單價咧係去到10,500到10,700之間啦。咁佢嘅首期咧係3萬蚊起啊，總價咧就係106萬以上就可以有交易噶啦。好啦，咁依家我哋所有個會咧就睇晒啦。咁我前兩期咧亦都有介紹過佢呢度嘅交通同埋配套嘅非常之詳細嘅。咁中意呢個項目嘅咧，可以翻開我上兩期嘅視頻睇下，交通非常之方便，同埋咧配套咧亦都係好成熟嘅。咁呢3個戶型嘅話咧，你中意邊一個戶型多啲咧？中意嘅話咧就可以揾到 Mia 啦。Mia 咧再同你申請多個車位啦，同埋家電大禮包啊，真係優惠攞到你手軟啦。好啦，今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